係啊，我終於講得，我拍咗一個 ViuTV 嘅 Fashion Killer 呢個節目，有冇龍啊？有啊。跟住就呢度 ，What the fuck？ 覺得自己靚。係啊係啊。係 Simon 姐姐。係。阿所唔係再見螢火蟲，係漆黑裏的螢火蟲。我就係諗緊再見螢火蟲死咗啊！阿妹啊，講乜嘢啊？阿媽又 Hello，而家係1月4號，唔係，今日係星期四，今日幾多號啊？1月5號，1月5號。而家係8點9，我已經換咗衫，然之後兌緊咖啡。係啦，我已經準備出門口㗎啦。而家係去中環 set 頭啦，同埋化妝，好似第一次咁靚啊！所以我今日咧一定要拍 vlog 去記錄低今日咁威咁靚嘅一個 moment。係啊，我終於講得，我拍咗一個 ViuTV 嘅 Fashion Killer 呢個節目度，記得睇呢個節目啊！我哋一陣間響 salon 再見啦！笑死，我完全唔記得咗同大家講我化妝 set 頭其實係為咗啲乜嘢？其實就係 for 呢一個節目嘅記招。為咗預備呢個記招嘅造型呢，其實就做咗一系列嘅準備功夫嘅。喺開始 set 頭同埋化妝之前呢，其實我就自己喺屋企穿咗鏈啦，然後早2日呢又去咗染翻個靚頭啦。咁我而家就俾大家睇下我嘅準備功夫究竟係有幾繁複。呢個就係我嘅工作台啦。我今日揀咗嗰條裙呢，佢係有條綠色嘅邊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諗住穿翻條綠色嘅鏈襯翻俾條裙。我啱啱發現呢個 charm 啊，係一個聖母嘅銀色 charm， 大家覺得襯唔襯條裙？呢粒就係傳說中嘅龍珠。哇！呢個 good shit， 呢4粒都係 good shit。今日係1月3號，我過嚟染埋個頭髮，你睇下我個根已經係黑晒啦，同埋今日染翻靚個顏色，就係染呢個顏色啦。但係唔係全頭都綠色咯，係 section 係可能呢度啦同呢度。我會做一集啦，呢度2條，咁啊爭在個滴水啦。我已經染好咗個頭啦，借 accessories 啊！因為我今日冇帶條裙過嚟啊，我攞咗呢度 stories 嘅 one piece 裙啦，同埋件皮褸扮我嗰日嘅衣着。哇，銀色好定金色好啊？搖身一變，我已經轉咗銀色風啦。覺得顏色好似襯我多啲喎，所以我決定顏色。搞死我啦！9點半之前成功去到 salon。一陣間呢個記者會係1點半 call time 啦，跟住2點咧就會 live。我目標就係喺12點9之前完成晒我嘅妝同埋頭。髮型師話，因為我前日染完啦，佢話我呢2日咧係唔可以洗頭，因為驚我洗頭嘅話咧就會啲顏色飛歐啦。咁所以我就2日冇洗頭。But it's okay， 我已經習慣。換衫先，同埋我啲 accessories 啦，咁樣。係咪3手邊啊 ，Jason？ 係。呢個就係今日嘅化妝師啦 ，Danny。有冇龍啊？有啊。我狂知呢啲嘢真係，因為佢原本咧，你 feel 到佢係好大粒龍嘅，係。下面咧，永遠咧都會向一啲好重要嘅 moment 出現一啲好大嘅暗瘡，佢係大到你難以想像咯 ，right？ 跟住就呢度 ，what the fuck？ 仲要喺個額頭度，我啲 skin 好中意玩我。今次參加呢個咧，其實係得我一個叫做唔係呢個 fashion 行業嘅人，唔係 exactly 係啦。好好喎，其實。佢哋就特登揾咗10個唔同 background。咁樣會啲咯，係咯。覺得自己靚。係啊係啊。呢個聲音我都好慣。係咪啊？我哋學化妝。你都識基本嘅，我覺得。我睇啲相覺得你應該識基本。普通嘢咯。即係唔會樣衰見到人咯。咁點解會咁麻煩啫？因為覺得自己好麻煩咯，真係麻煩嘅。你叫咗自己麻煩之後，啲人唔敢怪麻煩。
係啊，我參加呢個節目，因為一開始啲人都問點解你要自己麻煩，因為我真係麻煩。係啊，所以到時如果我麻煩嘅時候，你千祈唔好驚訝。係啊，其實好無敵㗎呢件事。係咯。哇，好靚啊！其實咩都未有咯。你頭先搽呢一個係有顏色㗎？冇啊，根本咁個 capture 嗰啲冇㗎嘛。哦，超犀利啊！呢個搽完之後佢會自己咧變咗一個自己嘅唇色。多謝多謝。你而家將個液溶？邊有啊？唔係話啊嘛。搞掂。耶 ！Thank you, thank you。OK 啊，好。冇問題。耶！搞掂啦！中意今日自己呢個造型，好，我而家要出發啦，12點9啦，我1點半要到達場地。好，一陣再見。希望一陣間個妝同埋個頭安全無恙咯。好彩吹我啦！我已經到達九展啦，而家行緊過去目的地。我今日係行呢個歐美路線啊！大家見唔見到？我呢個見到啊。嘴唇啦，係好厚㗎。唉，寶珠都好靚喎！大家認唔認得呢套衫啊？哇！哇！你兩係喎，你兩套都係 Regency。你點解唔寫？OK， 介紹翻，啲係妝定係？係啊，我今日好濕啊！好濕。係啊，我今日成個人都係濕嘅。大家睇下，濕好濕啊！好濕啊 So wet。出面除口罩啊！Sean Kim SK， 我哋 Fashion Killer 嘅參賽者係 Simon 姐姐，係 Simon 姐姐，可以，終於可以介紹翻大家啦！新郎哥1，新郎哥2。Barry 係咩啊？靚咩啊？新娘嚇係啊，好低調，我低調㗎，真係低調，好低調。好低調㗎。我而家學寶珠一樣都係性感小組啊！好啦，我哋一陣再見，拜拜。哇！點解有個人 Cinderella 咁出嚟咧？邊個嚟㗎？介紹下自己先。紫色就係我就係紫色。大家好，我係人間婚姻做 QQ Berry 嘅。紫色係我就係紫色。大家好，我係人間婚姻做 QQ Berry 嘅。大家好，我叫 Sean Kim， 大家可以叫 SK， 大家可以留意多啲睇下其他參賽者可以學到嘅嘢，譬如指甲油咁咯。係喎，你佢以前係會有呢啲啊，佢學壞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雨橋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呢身裝扮咧就係呢個復古味倒沙嘅造型。大家好，我係寶珠入面嘅 Belle 啦。咁我希望係啦，好似佢咁樣氣質啦，因為入邊佢有聰明又靚啊嘛。我係叫 Jerry 啦，咁我其實今日咧個咪拎近啲。哦，我今日呢套衫咧係有個名嘅，叫做金蟬脫殼。金蟬脫殼。大家好，我係 Bobby 啦。咁我今日個 outlook 嘅本個 concept 咧就係貴族得嚟又帶少少 streetwear。我哋到下一位女士，係女士。大家好，我係麻煩 Simon。我今日嘅呢身歐美面衣着咧就係有個名嘅，就叫再見螢火蟲。咁咧螢火蟲嘅位咧就係我呢啲綠色嗰兩條位，呢啲綠色位啦，同埋呢條鏈咧係我自己穿嘅。所以唔係再見螢火蟲，係漆黑裏的螢火蟲。我就係諗緊再見螢火蟲死咗啊！阿妹啊，講乜嘢啊？阿媽又死咗。即係話我呢一身咁低調嘅全黑入面咧，即係你都會 spot 到一啲比較即係呢啲咁 sharp 色嘅青 B 色，咁就襯翻我個人嘅性格啦，即係保守得嚟又帶少少瘋狂嘅色彩。我哋名叫麻煩。麻煩 Simon， 佢一定要加麻煩喺度，唔好就咁叫 Simon。佢唔會認你㗎，如果唔係。佢係一個 DIY 嘅 YouTuber 嚟嘅，佢係只會拍片咧整啲衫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詩啊。咁其實我今日呢個 look 咧係比較 kinky 啲嘅濕濕嘅 look 嘅，濕濕嘅 look 嘅，少少濕濕。我未聽到佢好濕啊。Hi， 我係呢個節目嘅Peter。咁我今日嘅造型基本上咧係扮佢哋嘅經理人啦。
條辮仔啦，真係好唔捨得落妝同埋擦頭啊！我好掛住今日嘅妝容同埋頭髮㗎。